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有亞熱帶風情嘅菜式，就係甘筍菠蘿凍湯拌青蘋果啦。講個材料先。牛油、洋葱絲、甘筍片、菠蘿片、清水、忌廉、檸檬汁、鹽、青蘋果。輪到個做法啦。我哋首先喺個小鍋裏邊放入牛油、洋葱絲同埋甘筍片，用慢火炒佢3分鐘，直至到佢軟身為止。跟住我哋可以加入菠蘿片、清水、忌廉、檸檬汁同埋鹽，開大個火煮滾咗佢之後跟住我哋冚蓋，轉翻用細火煮佢20分鐘。我哋將呢個甘筍菠蘿湯放入去攪拌機度，將佢打溶佢。隔咗渣之後跟住放佢入雪櫃冷凍佢3至4個鐘頭到啦。咁上碟之前襯埋啲青蘋果條，咁就搞掂晒啦。大家做呢個 recipe 嘅時候最緊要記得揀啲熟透嘅菠蘿，同埋將個甘筍盡量切成薄片，咁做出嚟嘅凍湯就會又香甜又幼滑噶啦。